我哋明解嘅嚇，希望咧就呢場波佢哋真係可以保持一個鬥志，唔好理個戰果係點啊，打好自己就得㗎啦。咁啊嚟緊都仲有好多比賽啊，老實講就唔使就睇呢場波。莫克利美，好啦，跟住咧古利沙迪上通啱佢第一唔成功，第二去到啊古利沙迪上出過嚟遠處，哎呀呢個波睇嚟就想出過嚟遠處嘅喎左腳啊，咁但係一個好窄嘅位呢個波咧。階段咧，香港隊防守都 O K， 都呢個波都有少少咧就偶然性啦，彈下困下，然後就都幾出其不意，呢個角度非常之窄啊！同埋都有啲距離啦，即係距離龍門係有少少距離嘅。咁但係結果就越過咗葉鴻輝嘅手頂，啱位啊！呢下咧就要快啲去處理啦，大利美俾過嚟右手邊，睇下會唔會俾翻咧就莫克利美喎，傳中咧呢個波。陳俊一咪未解圍到㗎，再一個傳中遠處頭槌，咪説明要頂到散到人，哎呀，反而散到人入波喎，呢個波有少運㗎，好似散到好似係迪高啊，彈高咗入波嚟。唔足夠成為4組最好成績嘅第4名，咁所以一定要喺餘下落嚟嘅分數咧係搶得到先得。再睇當時射波啦，哎呀散到好啦，推下呢下咧就停一停，我明街周圍望㗎啦嚇，邊個幫佢咧？黃威避過咗一個，睇下可唔可以過埋啦，咪過唔到嘅話，呢個咧就古利沙迪。好啦，跟住左邊咧就多啲空位，杜拿比。好啦，通埋坑佢，杜拿比入到禁區，咪傳過嚟中間，哎呀，走甩咗啊！呢個咧就安沙利法，咁啊捕啲位真係靚嘅，安沙利法啊，呢個波啊！志明入嚟，咁今次單對單嘅挑戰啦，一逼過咗咧就係阿唐建文，然後咧就撳到個地波埋中間，咁啊嚟自咧就後備入替方面杜拿比一個嘅傳送，咁留意下當時安沙利法啦，亦都就係當個波俾前啦，佢就衝埋去，啱好俾個路線又靚嘅就係。咁啊喺正啦，馮慶華同埋龍門葉鴻輝之間嗰條線路俾到落去，安沙利法。咁啊呢邊咧只突然入少波喎，香港隊似乎咧突然間有入波，係咪安永佳咧？咁啊亦都見到軍仔咧都係。突然間咧就有機會啊！呢邊咧就阿黃威立咗落嚟，右腳得埋嚟。我睇下頭槌安永佳揈埋，哇又幾靚喎！中尾彈入啊！呢個波頭槌散到人少少㗎。